咁 iPhone 16呢排就喺網上嗰度可以開始發售啦。咁我自己就當然冇買啦，因為我阿媽買咗部15翻嚟。咁我都知網上有啲人啦，身邊都有啲人啦，即係就會覺得今年所發布嘅 iPhone 似乎功能啦，或者佢個誠意啦，就比起往年就少咗啲啦。亦都有啲人就會覺得近呢幾年嘅 iPhone 都係差唔多咁嘅樣。咁所以呢條片我同大家講一講關於最主要有啲咩更新啦，大家應唔應該買啦？雖然呢個就真係好視乎我自己主觀意見同埋大家真係會唔會真係想買嘅啫。咁老實講，而大家都知㗎啦，即係假設你有部 iPhone 15甚至 iPhone 14嘅話，你基本上係冇必要 upgrade 嘅，因為近呢幾年嘅電話其實個性能啊、相機各方面其實已經有一段時間都已經係好好㗎啦。咁不過呢啲 iPhone 就會令到本身原有嘅功能令到更加再先進多少少啦，你可以咁講。咁而今次 iPhone 16，我會覺得佢最主要嘅 upgrade 係最主要喺相機方面啦、AI 啦，同埋就係嗰個 camera control， 我哋而家都成日叫做 capture button， 雖然佢唔係。我之前拍咗一條片講關於一啲 iPhone 16或者其他 Apple event 所出過嘅嘢嘅一啲功能、一啲新嘅 update。咁假設大家唔知嘅話咧，你喺主畫面撳一下個掣咧，你就可以開相機 app 啦。你再撳一下就係影相，長撳就係錄影。你甚至可以掃嗰粒掣就可以去開更加多嘅唔同嘅控制啦。直接透過嗰個掣，例如 zoom 近、zoom 遠、校景深、校曝光率等等。嗱，坦白講，你呢啲嘢基本上你就算冇咗個掣，你都仍然可以透過撳你個 mon 去做啦。咁不過 Apple 覺得佢最主要就係想做嘅就令到 iPhone 更加似一部專業相機或者一部數碼相機，佢使用嘅邏輯方便程度都係趨向嗰個方向咯。我會覺得，我唔肯定呢個功能假設大家即係一買翻嚟用咗一陣之後，仲會唔會繼續用啦？咁不過我都期待一啲第三方嘅軟件啦，即係好似 Apple 講過，例如 Snapchat， 佢有多啲嘅功能咧，透過嗰個掣先做到，即係例如校唔同嘅模式、校唔同嘅 filter。而我都期待其他第三方嘅 app， 即係例如 Filmic Pro 啊、Double Take 啊呢啲嘅專業相機 app 咧，係可以完全適配於嗰粒掣去做一啲平時你一個 mon 入邊做唔到嘅嘢，但係粒掣做到嘅嘢咯。iPhone 16今年嘅顏色都相對，我會覺得佢整體嘅鮮豔程度更加高啦。之後佢有呢個嘅 Ultramarine， 一隻藍藍地嘅紫色、綠色、粉紅色、黑色同埋白色。我記得舊年 iPhone 10啱出嗰陣時，大家都會覺得基本上除咗黑色之外，其他嗰4隻色都係基本上係白色啦。而16 Pro 就由舊年嗰隻藍色就變咗而家嘅沙漠色啦 ，Desert Titanium。我未真人見過隻色，但係都幾肯定佢係一隻類似金色嘅顏色嘅，可能有啲粉粉啲嘅金色。其餘3隻顏色就包括 Natural Titanium、黑色同埋白色。咁而今年嘅 iPhone 16同埋16 Pro， 佢哋兩者嘅分別啦，即係 Pro 佢最主要係留翻一啲比較專業嘅功能，基本版冇，但係16 Pro 有嘅功能咧就有幾樣嘢嘅，包括一個更加先進嘅晶片啦，更加好嘅相機啦。假設你真係成日影相嘅話，更加大嘅電池啦，至少呢個係 Apple 佢所講嘅 USB-3 而唔係 USB-2， 基本上個傳輸速度更加快，你可以將你個 iPhone Pro 連同一個外置 SSD， 再透過個 SSD 去錄影啦，同埋就係個屏幕啦。除咗有120Hz ProMotion 之外 ，Pro 嘅機型今年係大少少嘅。我覺得最主要嘅差別咧，就係你係咪一個經常影相嘅人？假設你係嘅話 ，Pro 絕對更加適合啦。而假設你真係普通我嚟，可能影下啲 document 啊，好間唔中先影得個1-2張相，而唔係好似我咁之前去旅行一次過就一日入邊影咗成1000幾張相。即係譬如我啦，我自己都會幾執着相機即係影出嚟嘅質素啦，同埋佢入邊唔同嘅 format、唔同嘅變焦角度，我自己就會中意用 Pro 咯。嗱，仲有咧就係今次 Apple event，Apple 或者我諗大家都好 expect 嘅嘢，佢哋最主要呢個 event 嘅 focus 就係 focus 喺 Apple Intelligence 方面。呢個可以真係算叫 iPhone 16，即係至少喺 Apple 嘅眼中叫做最大嘅 update 或者最大嘅亮點。而呢個亦都係一個大家可能會覺得今次 Apple event 所發布嘅冇乜新意或者有啲悶嘅原因啦。我自己其實唔會完全否認佢哋嘅講法嘅。咁不過假設你上一部電話唔係 iPhone 15 Pro 嘅話，而我覺得 upgrade iPhone 16嘅人通常都唔會係啦，你就會用到一堆以前部電話都做唔到嘅嘢咯。咁不過大家都知啦 ，iOS 18視乎你幾時睇呢條片啦。iPhone 16佢出嚟嘅嗰一刻咧，大家係用唔到 Apple Intelligence 嘅，亦即係話咧 Apple 佢今次我諗用咗大半時間去 focus 嘅 AI 功能啦，基本上你啱啱一買翻嚟嗰陣時係冇咯，即係佢哋係冇一個主打功能咯。而呢個亦都係一個令到我好好奇，就係大家會唔會喺可能預購嗰日就開始已經買咧？會唔會今個月買咧？定因為有啲人會直接等到當 Apple Intelligence 真係出嚟嗰時先至會直接再買都未遲咧？而就算到咗 Apple 話佢哋喺嚟緊，我諗可能年尾10月11定唔知12月會用到美式英文版嘅 Apple Intelligence。咁但係假設大家想揀中文嘅話，就
起碼等到出年嘅。嗱，當然假設 Apple Intelligence 對你嚟講唔係話咁重要嘅話，你純粹就係貪佢相機更加好，你可能想要一個新啲嘅設計啦，即係比以前嘅 iPhone 就即係視乎你中意啲咩啫，視乎你覺得邊樣嘢重要啲啦。咁而今次 iPhone 方面佢電量都有更新啦 ，iPhone 16同埋16 Plus 分別有22個鐘頭同埋27個鐘頭嘅電量，而 Pro 同埋 Pro Max 分別有27同埋33個鐘頭。咁我諗大家都心中有數啦，即係個電量佢哋應該今次我覺得佢哋已經係近呢幾年入邊話個電量係升級幅度最大嘅一次。我部 iPhone 15，我會話佢電量有陣時都未必好足啦，尤其是我喺一個好熱嘅天氣入邊，部電話有陣時又會過熱啦，我又一度過熱一度影相，咁個電量基本上係插水式下降㗎啦。講開電量呢，今次嘅 iPhone 佢嘅插電速度更加快啦，而家係 MagSafe 你可以用25W 去插電，以前得15。而你用線插咧，假設你用一個大嘅插頭去插，即係例如插 MacBook 嘅插頭去插，你最高可以支援45W嘅啫，以前最高都27甚至20。我反而好奇 Apple 竟然喺佢哋 Apple Event 冇直接講呢件事。同埋當然今年係2024年，而 iPhone 16咧，佢都仲係用緊一個60Hz 嘅屏幕，都係嗰句我之前都已經講咗啦，喺上一條片。假設你理呢樣嘢嘅話，你就索性唔好買，你一係買今年嘅 Pro， 一係就買舊年嘅15 Pro 啦。咁不過我都好好奇，你而家買 iPhone 15 Pro 理論上係減咗價嘅，即係例如 Price.com 啦，你而家買一部15 Pro 26GB咧，就係7700幾蚊起嘅。老實講，15 Pro 佢嚟緊都會支援 Apple Intelligence， 佢嘅相機我會話佢比14都有一個都頗大更新啦，佢相機亦都好咗唔少。當然佢可能都會有過熱嘅問題，而我哋都唔肯定嚟緊部16 Pro 都會唔會有延續翻呢個問題。仲有一樣就係今年普通版 iPhone 同埋 iPhone Pro 一個算係一個錄影方面一個大更新啦。就係你普通嘅 iPhone 咧，你就可以錄到 4K 60格啦，同以往一樣。咁但係 iPhone 16 Pro 你可以錄到120格嘅 4K。假設大家唔知嘅話，佢係一個更加高 frame rate 嘅 option， 俾你最主要嚟錄翻慢動作嘅，即係尤其是你想將條片可以去減慢，例如你減慢50%、25%，就會營造到呢個非常之電影效果嘅慢動作出嚟咯。今年 Pro 同埋 Pro Max 嘅 model 都用翻呢個嘅5倍長焦鏡頭，舊年嘅 Pro 淨係得3倍嘅啫。對我嚟講，3倍係夠嘅，即係你影一啲可能遠得嚟又唔係話好遠嘅嘢。3倍個效果係幾唔錯嘅，咁不過我都無可否認嘅咧，就係5倍佢嗰種嘅壓迫感，同埋佢 zoom 得夠遠，同埋個清晰度咧係毋庸置疑地好嘅。我以前幾條片大概講過啊，咁不過我都真係對佢嘅畫質都幾滿意，咁所以今次你就唔需要你想買大定係買細咯。另外我呢排我睇到一個 update 咧，就係話 iOS 18佢今次就新增咗一個可以喺錄下影嘅途中就暫停錄影，跟住後期再去繼續翻呢樣嘢，係好多 Android 機都做到嘅嘢啦。雖然你問我冇乜所謂嘅，即係我都好少錄下影突然間要暫停嗰啲，咁係啦。假設大家有啲咁嘅需要嘅話，你就多咗呢樣嘢咯。整體其實就係咁樣啦。老實講，即係 iPhone 我諗大家都知啦 ，iPhone 16比 iPhone 15，無論你係咪 Pro 定係普通版，個分別係真係比舊年係一啲都唔大嘅。即係除非你係一啲好注重相機質素嘅人，我都會好期待一啲相機嘅對比，即係今年嘅 Pro 嘅相機比起舊年嘅 Pro 到底有幾大差別咧？咁但係假設你有部 iPhone 12、13或者你有14嘅話，假設你真係想 upgrade 嘅話，今年即係基本版嘅 iPhone 算都剔咗好多大家想要嘅 checklist 啦，即係顏色好少少，佢個相機又再先進多少少，大啲嘅電池，冇嘅嘢就係120Hz啦。我唔肯定我哋幾時先會有呢樣嘢，咁不過就視乎大家需要啦。我都知網上有好多人都拍關於呢類即係 iPhone 購買推薦嘅建議嗰啲，我呢個就真係算叫有感而發，同埋都幾即興嘅，咁所以我冇乜點 plan 過啦。我真係諗到啲乜就噏啲乜出嚟嘅啫，所以條片都幾混亂嘅，我都覺得。咁但係假設大家睇到呢度嘅話，就都好多謝你啦。想睇翻我上一條即係關於 Apple Event 所發布咗嘅嘢，即係除咗 iPhone 之外，仲有 Apple Watch、仲有 AirPods 呢啲 update 嘅話，都可以睇翻嗰條片。我嘅問題會係今年你哋會唔會買 iPhone 16咧？你哋用緊嘅係咩 iPhone 咧？今次 Apple Event 所發布嘅更新，你滿唔滿意咧？即係你會唔會嫌得太少，定係 expect 多啲嘢咁樣？我會覺得 Apple Watch Series 10的而且確我哋都 expect 多少少嘢啦，即係話晒第10代。咁不過就除咗個設計改咗少少嘅話，其他嘢都真係冇乜點太大嘅變化嘅啫。咁我當然呢啲全部 iPhone、Apple Watch 我哋都要拎上手，真係去測試先要知分別到底大唔大，我哋值唔值得升級嘅啫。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撳鐘。有冇啲咩想講，或者有冇啲咩片想喺呢個 channel 入邊所見到我去拍嘅話，都歡迎下底留言話俾我聽啦。就係咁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